多謝主席。嗱，其實咧控煙全世界發展嘅趨勢同埋咧要降低吸煙率咧，我認為即係政府係要做嘅，必須要做。但係咧係點樣控煙，令到我哋社會大眾唔同嘅群體都接受咧？咁呢樣都係我想提出嘅，好重要。因為咧顯然咧，其實今次控煙嘅力度咧，我哋見到政府嘅決心，但係同時咧，對於煙民或者相關嘅持份者嚟講咧，其實聲音都非常之大㗎，局長。我呢度咧想提出關於咧加味煙方面嘅，即係想關注兩個方面嘅問題，就係首先咧，其實我哋香港市面上而家賣緊嗰啲煙斗啊、煙絲啊、手捲嘅煙絲咧，基本上咧100%咧都係加味產品，例如有雲呢拿味啊、威士忌味等等。咁我想問咧，呢一啲嘅煙絲同埋傳統嗰啲爆珠水果味嘅煙係唔同嘅。咁不過即係通過爆珠就加味啦咁樣。如果而家咧將會話禁止所有加味煙草，係咪等同禁止埋呢啲煙斗啊、煙斗煙絲啊、手捲煙絲進口同埋銷售咧？嗱，因為咧仲有一個層面就係咧，其實係關於成個行業嘅存亡啊，局長，因為都有唔同嘅即係呢方面即係用呢啲產品嘅朋友仔同埋咧一啲嘅零售商同我反映，會唔會佢哋成個行業就俾呢個政策令到佢哋滅亡呢？另外就係嗰個水煙嗰度啦，咁我咧就冇味水煙咧，其實而家喺香港市面上咧，其實都唔係好多人食㗎。其實喺酒吧食水煙咧，多數咧都係一啲即係嗰啲水果味嘅。咁所以咧，點樣嚟確保係真係唔影響而家我哋飲食業，特別係水吧相關嘅生意咧？因為經濟啱啱先起動，我哋5一黃金週啱啱先有翻多少少生意啦，啲餐飲業。咁所以我想回應下嘅。咁最後咧就係我認同咧控煙咧係對於年青人嚟講咧，即係希望佢哋唔好咁早入呢一個嘅圈子啦。特別係好多人就食一啲嘅水果煙啦。咁好老實咧，就我都想講翻咧，就係會唔會話考慮下咧？嗱，我哋而家18歲以上就可以買煙啦，會唔會咧將呢一個嘅年齡提升至21歲咧？好似其他國家咁咧，如果一啲嘅年青人去買薄荷煙或者呢啲加味煙嘅時候，有零售商啊懷疑呢啲年輕人未夠21歲，又可以查身份證等等咧，我諗呢一個咧就都可以令到一班年青人咧避免咧係跌入呢一個嘅即係吸煙嘅圈入邊嘅。唔該，主席。好啊，唔該，都有幾組問題嘅，就關乎到飲食業啊、水吧或者係嗰個提升年齡嘅情況。唔該。好，唔該，主席。好，唔該，主席。咁首先咧有一啲譬如關於煙斗嘅煙絲啊等等雪茄嗰啲等等咧，我就可能交俾阿風盈醫生作答啦。不過個前提咧我都好多謝林議員支持我哋控煙政策啦。不過有一點咧就係我哋係唔係想防止年輕人好早咁樣入呢個作為煙民嘅圈子，我哋係想年輕人唔好變成煙民。咁所以咧個政策嚟講咧，你可能會見到我哋做好多嘅政策都希望減低吸引年輕人去進入變成一個煙民嘅。咁我都想澄清一點嘅，其實水煙咧係傳統香煙嚟嘅，即係話根據傳統香煙一樣咧，喺室外咧其實而家係禁止食一個傳統香煙，即係包括禁止食呢個傳統包括禁止水煙嘅。咁所以如果要做生意嘅話咧，佢喺室外嘅地方食水煙咧就冇咗合法法例嘅。不過喺室內入邊嘅話咧，其實就去到個加味嗰個元素啦。咁我呢一方面咧，我就交俾阿風盈醫生去講作答嘅。好，唔該，阿醫生唔該。關於煙絲同煙斗煙絲同埋手捲煙絲嗰度咧，首先而家我哋嗰個建議咧，其實會涵蓋所有類型嘅煙草產品。原因咧就係一向世界衛生組織咧，佢哋建議做啲煙草產品規管嘅時候咧，係應該係盡量去涵蓋咧，就係所有嘅範圍。原因咧就係當一啲即係我哋去規管一啲鬆一啲緊嘅時候咧，就會見到有啲替代嘅情況。首先
手捲煙嘅煙絲咧，其實都睇到咧，當一啲有啲規管咧係就住嗰個捲煙咧，當收緊嘅時候，譬如話係一啲加味煙草產品嗰個規管啊，或者係嗰個煙稅嗰方面有個差別嘅時候咧，就會睇到咧就係一個手捲煙絲咧就會俾一啲人咧攞嚟替代咧食嗰個捲煙嚇，咁嗰個使用就會上升。咁另外咧就係當一啲譬如手捲煙絲同嗰個煙斗煙絲咧，當佢個規管咧係有唔同嘅時候咧，咁亦都外國亦都係有見到咧，就係將一啲煙斗嘅煙絲咧就包裝或者應該講係手捲煙絲咧就包裝成為煙斗煙絲咁去出售，因為佢哋外形上都相當相似。咁所以係就因為啲咁嘅情況，世衛咧就係好強烈建議我哋當規管嘅時候咧，應該將所有煙草產品係需要一視同仁嘅。咁事實上我哋其實亦都睇過啦，其實市面咧係冇名嘅手捲煙絲嘅。咁所以其實呢個就係視乎即係相反佢決定去售賣邊一類嘅煙絲，即係佢當然佢可能覺得就係嗰個手捲煙絲會比較受歡迎，但係就唔係話即係市面上完全冇一個冇味嘅煙絲，冇調味嘅煙絲。好，唔該。